耶穌就同班門徒閂埋門一齊傾偈，傾到去17章，好長嘅即係嘅經文。喺成咁長裏邊呢，耶穌一開始就話咁俾佢聽，我就快死㗎啦，我就快死啦。13章一開始就我愛你們到底雖然我死，不過我愛你們到底。然之後14章呢，就門徒聽完嘅時候呢，聽到耶穌講你要死啦，門徒梗係憂愁啦。所以話心裏邊憂愁，所以耶穌睇見嘅時候呢，就叫佢哋心裏邊不要憂愁。所以大家要記住咯，呢段聖經一開始嘅時候呢，耶穌係講緊佢即將要死啦。當你聽到一個人即將要死嘅時候呢，好開心啊咁，唔會噶嘛。除非嗰個係你嘅敵人啦，你好啊好好啊咁。如果唔係你嘅時候呢，你都擔憂即係點呢咁。所以耶穌就同佢哋講，心裏邊不要憂愁。班門徒又繼續憂愁啊。當佢咁講嘅時候，所以其中一個嘅人物叫多馬就問耶穌啦：耶穌，我都唔知你死去邊，我都唔知你行去邊度即係佢個諗法嘅死呢，唔同我哋今日諗真係死啊。咁佢真係諗緊耶穌呢，唔知會去邊。OK， 咁所以多馬就喺呢個問題裏邊就問啦：主啊，我都唔知你去往哪裏去，我點知道嗰條路呢？咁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多馬問緊咩問題？即係話呢，我都唔知個終局喺邊度，我都唔知我嘅人生嘅或者耶穌你所講個目標喺邊度，最後嗰度喺邊度，我都冇辦法知。咁我點知條路係喺邊度呢？蒙查查。的而且確，今日多馬呢個嘅問題都同樣係我哋好多人嘅問題即係我都唔知個終點係點。喺呢段聖經裏邊呢，當多馬咁問耶穌嘅時候呢，多馬耶穌就好直接嘅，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耶穌冇話俾多馬聽我教你3個方法，你揾呢個終點出嚟唔會話呢，我俾個地圖你自己慢慢揾，或者呢，我整個 Apps 俾你睇而家我哋用手機，你慢慢跟住行啦。唔係，耶穌冇話俾佢聽咩方法。直接嘅就話俾多馬聽，我就係乜嘢，我就係乜嘢，我就係乜嘢。好直接嘅話俾多馬聽，我就係嗰一個啦。各位弟兄姊妹，咁呢個都係提醒我哋，我就係嗰一個。耶穌就話我就係道路，我就係道路。呢個喺當時嘅嗰啲嘅君王裏邊呢，可以咁講。當我就係道路嘅時候呢，就話緊俾啲人聽，我就係嗰個啦，我就係唯一嘅方法，我就係唯一嗰一個，唯一嘅方法。道路唔單止係咧講緊條路嘅問題，耶穌就話我就係嗰條路，我就係嗰個嘅方法。當時嘅人呢，諗緊好多嘅方法我相信大家都聽過一句説話，條條大路通羅馬啊嘛，大家都揾緊條路係咁行。但係耶穌就話俾當時佢啲門徒聽，我就係道路，我就係道路。唔單止提我哋要行，其實個意思就話你跟住我呢。耶穌直接話俾啲門徒聽，跟隨我，跟住我，跟住我點樣行，我就係嗰條路啊！我就係當你哋踏上嚟，跟住我呢條路，你就去到終點。我原來喺度耶穌挑戰緊班門徒，跟住我啦。跟住我，跟住我呢，你唔好以為呢，即係跟住耶穌我呢話揾食喎，咁唔係咁喎。大家都知頭，我都講耶穌即將要講佢要死啦，即係話跟住耶穌嘅時候，跟住耶穌去死喎。哇！各位弟兄姊妹，如果有人話喂，跟住我啦，跟你去邊啊？跟住我去死啦，你會唔會跟先？梗係會轉頭走啦，係咪？我哋一般嘅正常。跟住你去死，梗唔會啊！原來呢個就係上帝挑戰緊我哋今日每一位弟兄姊妹。當你話你真係信耶穌，要跟耶穌嘅時候呢，原來就好似耶穌一樣，準備要去死亡，準備呢為上帝去被犧牲。然之後經文記錄，我哋今日呢，即係因為我知道，因為我講完道又有聖餐啦，跟住又有關牧師又同大家分享，咁所以相當長啊。咁所以我今日就簡短啲。咁跟住耶穌就繼續講啦，唔單止我係道路，我係真理。
當耶穌咁講我係真理嘅時候呢，就話咁我哋聽。當時嘅世界有好多人都覺得佢講嘅嘢係真理。當時耶穌嘅年代呢，有嗰啲法利賽人、有文士講嗰啲嘢，佢哋都覺得自己係真理。但係耶穌話：我就係真理，唔係我單單我講嗰啲係真理，我就係真理，我呢個人就係真理啊！弟兄姊妹，耶穌直接嘅話俾我聽，唔單單係講一啲嘅説話係真理，係我呢個人就係真理，即係提醒我哋，耶穌就係嗰位真理，唯一值得我哋信靠。咩叫真理呢？各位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都好多真理㗎，減肥嘅方法係咪？大家有冇聽過好多嘅減肥方法？即係唔好食飯啦，而家嚇418又有好多數字我都唔記得，係有啲428啊、438啊咁樣嚇。上晝食幾多卡路里啊？咁計住晒嚇。我有個姊妹咧，因為身體嘅問題嚇，咁醫生建議佢唔係好嚴重嘅啫，但係本身咧唔係好高嘅，到我呢度啦5尺1度啦，咁佢150磅啊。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唔係好肥嘅。不過醫生就要去減咧，減磅啊，即係去到醫生嗰度，醫生話咧要減到98磅。係由100大概50磅減到90磅，用咗2個月啦，已經減咗20幾磅。好多方法，就其實好簡單啫。上晝唔準食幾多飯，晏晝又唔準食幾多飯，夜晚唔準食幾多飯。每一樣嘢咧計住晒。雞肉有幾個卡路里，咁我又不如死咗嗰個咯。大家同佢嗱，我又覺得咁減肥真係好辛苦，死咗算啊。OK， 即係當然唔係啦，佢身體嘅緣故。今日好多人都覺得我哋講嗰啲係真理，有用嘅，你信我啦。有冇聽過啊？係嗰啲 sales 都係咁講噶，做經紀、保險嗰啲，你信我啦，你買呢樣啦，買嗰樣啦，你信我啦。咩叫真理呢？我女呢都係傳道人，我個女都係傳道人。佢有一日講道呢，我覺得真係好提醒我。乜嘢叫有理先？有理就係有理咯。我個女就講：有理就係有理啊。咩理呢？有理嗰理呢，就係你我嗰理，即係有我呢，嗰個就係有道理啦。有理。即係當我哋同人嗌交嘅時候呢，有理即係有自己啊，就係有道理咯。啱你嘅就係有理由咯。有冇試過同人嗌交啊？應該有啦。你梗係會同第三者講：嗱，你係咁樣係唔係唔啱啊？你話下係唔係唔啱啊？係嘛？咁應該係咁啊嘛。就樣樣都係滿足緊我哋自己，按我哋嘅需要，按我哋嘅諗法。嗰個就係合理啦，嗰個真理啦。OK， 同唔同意先？今日我哋都係咁樣噶。我哋去茶樓食嘢，去茶樓飲茶，哇！個侍應咁樣對我，你話係唔係冇禮貌啊？係咪唔啱啊？按我啊嘛。如果你問個侍應，嗰個客咁樣係咪唔啱啊？個侍應都係從佢嘅需要，大家就覺得有理。就係有道理啦，有理記住咧，係嗰個你我嗰個理，有理就係有理。不過耶穌喺度唔係咁講，我就係真理。對當時嘅人嚟講，一講我就係真理嘅話咧，即係話佢就係嗰個唯一嘅真理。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咧，《約翰福音》裏邊咧有所謂7個我是，我是道路、真理、生命咧，係耶穌講第6個。OK， 到就係第7個呢，就係真葡萄樹。當啲人聽完耶穌講嘅時候呢，我就係真理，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啲猶太人非常非常之嬲。點解會嬲啊？因為當佢咁講嘅時候，當耶穌講我是，其實就講緊對猶太人嚟講，就係好似自己宣告我就係神啦，我就係神啦。所以啲猶太人覺得有冇搞錯啊？你話自己係上帝點得㗎咁樣？我就係道真理。耶穌就話咁俾我哋聽，佢就係嗰位真真正正喺上帝而嚟嗰一個。當我哋知道喺《約翰福音》第5章裏邊，耶穌醫治咗一個38年
患病嘅人，啲人應該好開心，但係因為唔係，佢哋覺得耶穌僭越咗喺安息日醫病。耶穌喺度講緊俾我哋聽，佢唔單止係一套道理，唔係一種學説，而係一個真係有血有肉，我哋所謂叫有位格，即係成個人擺喺我哋面前，佢嘅真理唔係得個講字，係真係活喺我哋世人裏邊，所以道成咗肉身。耶穌嚟到個世界話緊俾我哋聽，呢個就係真理啦，真理啊！就話咁我哋聽，就係呢個咧，就係上帝提醒我哋唯一。所以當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嘅時候，佢就活現咗呢個真理。真理唔係高高在上，而係願意進入人心靈裏邊，為人去受死。因聖餐我哋都會再講，就提醒我哋真係咁樣。弟兄姊妹，今日我唔知在座有幾多人已經洗咗禮。我嘅教會咧，洗禮之前咧，都會問啲弟兄姊妹一個好嚴肅嘅問題：你係咪願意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係咪真係願意將耶穌進入我哋生命嘅當中？所以耶穌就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然之後最後耶穌繼續講：我就係生命。呢個係挑戰緊我哋今日每一個人咧，真係好嚴肅咁問緊：你成條命係點樣活出嚟？你成條命係點樣？今日我哋去到一把年紀裏邊咧，有陣時我都唔怕講啊。不過啱啱好啦，即係如果喺過年啦，我都唔夠膽問大家。大家知唔知大家都會死去邊呢？我經常同我啲會友都講啦，弟兄姊妹唔使驚啊！嗱，我哋最緊要知我哋自己知死去邊。好多人好驚，就係因為驚咧，又唔知死去邊，死後唔知去邊。我哋成日鬧啲細路都係咁啊！你都唔知死去咗去邊。其實呢個死去邊係好值得我哋真係諗啊！我哋究竟我哋生命總會過去嘅，係咪先？無論你長壽到幾多歲，都總會過去嘅。過去你知唔知你即係真係你人生會過去啦？你條命最後點樣呢？死去邊呢？其實呢個唔單止係講死去邊，死咗之後，而係問緊你今日嘅生命係究竟點樣活落去？你今日你嘅生命究竟係點樣表現出嚟呢？耶穌就話：我就係生命，就話緊俾你聽，活一次俾我哋睇。上帝就親自嚟到呢個世界，嚟到話俾我哋聽，真正嘅生命究竟係點樣？好多時今日我哋睇到好多嘅生命啦，我哋都覺得好被扭曲。好荒謬啊！啱啱我即係喺2月頭呢，係咪1月尾呢，就上咗國內去工作做翻工作，翻到落嚟呢，就啱啱呢，我一過關呢，已經收到我啲仔女話：阿爸，你記住喺搭巴士呢，記住嗰陣時記住攬安全帶啊！咁我因為我上咗去一段時間都唔係好記得即係前2個禮拜咁上下啦。記住攬安全帶啊！我話點解啊？咁如果唔係要坐監啊！係啊 ，OK。我話攬安全帶唔記得攬安全帶要坐監，私家車唔記得攬安全帶都唔使坐監啦，係咪先？我以前都揸車㗎，萬一有陣時唔記得攬安全帶，都係罰錢啫嘛。當時係320或者而家480。都係400零蚊啫嘛，但係一來呢，就罰唔知5000蚊啊，罰5000蚊，仲要話坐監喎。我話我都唔記得呢條法例，因為記住啊。不過1個禮拜之後呢，大家知道就當得啖笑就算啦。跟住呢，我以前呢做裝修嘅，我都話過俾大家聽，我都入過地盤做嘢嘅。OK， 跟住有一條法例未出嘅，而家講緊。就話喺地盤食煙呢，啲工人食煙呢，就罰幾多錢啊？15萬喎，仲要坐監。食一口煙15萬喎，你會覺得呢個乜嘢嘅生命嚟嘅？15萬食一口煙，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大家都好明白，因為大埔火災之後，啲人就好緊張呢樣嘢，但係都唔係咁樣噶。即係我自己一路諗，
跟住有一個局長出嚟，呢個唔係嘅，即係我哋定到咁啫，法庭大家都知道唔會係咁樣嘅。咁我心諗乜係咁樣嘅咩？咁不如定佢如果食煙咧，就攞去即係判死刑，橫掂都唔會判噶啦。大家得個講字，呢個唔係法治精神嚟嘅嘛。法治精神就係話講寫咗係咁，就係咁啦嘛，啱唔啱先？就會判你咁多。但係我知道整個世界今日好荒誕，唔單止係香港，世界你都見到係。我要入去你嗰度攞嘢，咁就即刻將人個總統咯都劫持埋翻去，係嘛？我哋都覺得好荒誕，我哋都覺得好乜嘢世界？生命係點呢？今日究竟人生命係如何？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就話咁嚟聽，佢點樣做人？佢嘅生命係點樣活出嚟？點樣為門徒，為佢嘅門徒願意犧牲，甚至乎愛佢哋愛到底，去到死嘅時候咧，都仍然愛佢哋。因為我哋聖餐嘅時候，每一次聖餐，我自己都提醒自己，耶穌基督愛人愛到一個地步，佢知道猶大要出賣佢，佢仍然為猶大洗腳，仍然係咁樣愛猶大。呢個就係生命啊！今日我哋唔係啊嘛，生命就係咁，你對我好，我咪對你好咯；你對我唔好，我咪對翻你唔好咯。呢個係我哋人生嘅常態。但係耶穌基督喺度話咁我哋聽，我就係生命啊！生命唔係單單講將來天堂嘅問題，係今日。今日我哋條命係點樣活出嚟？我哋條命係點樣？我哋今日條命係點？所以耶穌話：我去父嗰度為你哋預備地方，唔係假嘅，係真嘅。所以弟兄姊妹，盼望我哋今日每一位弟兄姊妹，耶穌喺度提醒我哋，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一個簡單嚟講，佢就係嗰位唯一。今日我哋已經揾到耶穌，但願我哋都係咁倚靠佢。願上帝祝福我哋。好，跟住我哋準備聖餐。